嗱，咁啊嚟到啦，傳說中嘅天花板，董甲葵仔圍，今日過嚟向阿叔學習董甲鑑腎。唉，嚇！有人問咧點解似咁啊過嚟？除咗你哋種得靚之外咧，玩一個我哋手多放喺度準備就鏟鬼晒佢，即係雜物咁練就點？換翻晒佢啦，要重新噴嗰個啊！我誒留翻啲靚嘅俾我啦，即係我現在開始摘啲靚嘅紀念版。得，益下我啲粉絲得唔得？得，呢件事都得。哇！樹頂嗱，點解樹頂咧太陽曬到咪靚咯？嗱，阿叔嗰剪咧就有滴啦。嗱，我啲嗰個嗱，舉個例子啦，即係佢一似，係啲叫做唔係落地啊，即係咧懶人嘅摘法。大家唔好以為冇滴就落地講，唔係噶。我哋整張原字琴咧係有字嘅，有字係木字琴咧係佢甩得佢嘅帶管嚟嘅。啊，就好難摘嘅。好難得嘅似啊！你知係有個嗰個區別啊，所以落到嚟學到嘢啦。啲老橡皮咧，咩藥後咧攞嚟清一清腸胃，入藥。係啦，好用到，特別都老中意嘅轉。係啦，冇錯，就摘啲咧就放屋企備用。嗱，睇阿叔啲皮得唔得先？係啊，阿叔冇呃人㗎啦，睇佢皮膚啦。哇，真係戰鬥型啊！佢摘果咧，卡到隻手損晒，喺度未？唔係俾老婆話㗎啫。你姐姐話死。哇！我哋喺度嘛？啲龍好薄㗎。哇！你嗰個揮發油仲勁過你平時用啲咩油啊，叔？哦，仲勁過啲萬錦油。哎呀，掂阿叔。哇，好香啊，叔。叔咁靚啊，姐姐香，摘得靚喎，叔。係我揀得靚。梗係揀得靚喎，大佬啊！靚唔俾你，我哋講過咗講明喎，售多貨唔靚，買一斤就送一斤俾粉絲嘅喎。搬過佢知啊，樓本地係由一個係木字琴，成個咪送咗俾你，成個咪送咗俾我。唉，掂，你口徑同我直播一樣。喂，最少2000斤啊！哦，2000咪2000斤啦。留啲咩果先？最靚嘅你啊！係啦，你拍住個心口啊！我幫你勾你，睇有冇最先摸摸你個心口先，濕晒死啦，濕晒。